之所以我忠告我哋平台每一位，自己嘅底氣就有啲仲要冇條件嘅要同埋住，更加攞命，將我啲衫褲啊、床板都掟出嚟，多得合住，多得事。所以家人們，我哋呢個我話咗啦，我哋明明直播間就係情感傾訴嘅港灣，係溫暖港灣家人。你哋覺得溫暖嘛？喺度溫暖嘅打個1字，每人飄個心心，家人話俾我知，好唔好？有一次阿姨唔俾錢佢，真係攞唔出，佢個仔當場翻面指住佢媽媽鬧：你哋兩個活喺度有咩用？連呢啲忙都幫唔上。個新抱喺隔籬一直喺度煽風點火，當初就唔應該指意你哋，真係白養咗你哋咁多年啦，家人。我睇到佢啲信息，我都覺得寒心啊，心寒啊！最傷人嘅說話，從來都係出自於最親嘅人，係咪？最刺骨嘅痛，往往都係血脈相連嘅牽掛。最心寒嘅事情，莫過於將個孝字踩喺腳下，把父母嘅愛當做理所當然嘅傷害。家人，認同我打個對字。呢位阿姨咧，從細到大咧，攬到大嘅仔啊，錫到大嘅仔啊，當然你哋後生全部都係用母乳嘅，係嘛？係咪用母乳嘅？用汗水去養大嘅，灌溉出嚟嘅小朋友，長大咗變成咁嘅樣，家人，你話難唔難過？阿姨話佢最驚係乜嘢呢？佢而家最驚係乜嘢？家人知唔知道？就係過節嗰陣啊，過時過節嗰陣啊，人哋屋企熱熱鬧鬧、團團圓圓噶，但係佢屋企一係就係個仔同新抱帶住怨氣，好趕住翻嚟食飯，又好趕住走；一係就全程都冇好嘅面色，一係就乾脆唔翻嚟，電話都冇過。你哋有冇試過咁啊？家人們，有嘅打個有字。嗱，家人們，有一年嘅，聽講佢話有一年嘅過年咧，佢同佢嗰個伯爺咧整咗一台嘅菜餸啊。有啲家庭咧係中午食年30飯，即係好早食嘅，食到晚上嘅，中午可以食到晚上嘅嚇。咁咧佢係中午開餐，但等到晚上啲餸啦凍咗，你又加熱，凍咗又加熱，凍咗又加熱，等咗好耐喎，等咗6-7個鐘喎，唔敢食喎，最多去廚房煮隻麵嚟食嘅啫喎。過年30晚喎，家人們真係好痛啊！聽到我好痛，聽到我都，因為突然之間會有個畫面出嚟，你會感受到當時嗰個氣氛。咁最後咧，佢哋只係等到個仔仔，等到佢仔仔嘅一條訊息，就係話：阿媽，今年我唔翻去啦，辛苦晒啦！今年我唔翻去啦，辛苦晒啦，乜都冇啊！嗱，咁嗰日晚上咧，佢哋兩個咧就對住即係台面嘅啲冷餸冷飯嚇，流眼淚，真係流眼淚，家人們。本應該父母應該好堅強嘅，湊大小朋友，但係年紀大咗啦，開始感性啦，心裏面受到委屈啦，眼淚啊，好似潮水咁樣湧晒出嚟啊！家人們，我哋過節嘅意義咧係乜嘢？你哋知唔知？你哋話俾我知。過時過節嘅意義唔係飯餸有幾香，而係身邊嘅愛人一齊坐低食餐飯，係咪？佢嘅意係團圓，家人們，認同我打個對字。團圓嘅價值咧，唔係人有幾多，而係心裏面有彼此嘅惦掛。孝順係乜嘢？家人們，好簡單，過時過節返屋企睇睇，陪爸爸媽媽食餐飯，吓，係咪就係咁簡單？家人們，係嘅，打個對字。嗱，聽到呢度咧，家人們嚇，我知道咧，屏幕面前咧有好多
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心裏面咧都唔舒服嘅，因為你哋自己可能都有咁樣嘅經歷啦，因為我哋呢個我哋家人嘅阿姨嘅故事太似我哋身邊，我哋代入咗落去，我哋代入咗，呢啲係我哋曾經嘅經歷，亦都係我哋經歷過嘅委屈。我哋呢代人呢，同以前唔同。以前就興話老豆養仔，仔養仔，而家咧真係要養好自己先至係福啊！家人們，認同我打個對字啊！家人們。